左邊轉再左聽聽。應該唔見啦。係啊，前邊。呢度兜上唔係西灣河咩？係咯，唔使 cut 啦。咁前面啲車全部都全部都係呢條線㗎啦，個個都。係因為拍識晒登記㗎啦。應該係10分鐘條線。你以為中意有動作唔中嘅？哦，咁你咪少賠㗎咯睇下有冇呢啲嘢大佬啊？唔係喎，轉左。你又派咗之後，你真係 claim 唔到，真係佢搞錯嘅，冇得分俾你嘅話，邊度攞出嚟啊？但又唔係喎，佢會 confirm 㗎嘛？你第一場，譬如你話13、15日出到九龍東嗰度啱唔啱咁？邊邊？呢度上。總言之，你以為講錯嘅，費事拗。啊。有冇先？冇住其他啦。嗰度只不過係啲泊車位。走多個出嚟咁派完，再派翻1億5嘅標出嚟啊！咁有啲中，你哋打翻去以為中咗，其實你驚你係錯啱嘅，佢係警錯嘅，你驚嘅。係喎，我哋買 number 喎，我哋聽錄音喎。聽到啱喎，呢個。只要控制住咧，先啲人睇嚟泊車。咁你又分咗俾人。好大部車。呢個所以佢唔公佈幾多預做，幾多登記完先講，係嘛？咁你係撳嗰啲 Apps 入去，你嗱呢啲㗎啦，我唔理仲聽咗呢啲。個 record 成啱㗎，嗰啲唔使講，講可以錯㗎嘛。係啊。行駛300米之後轉左。買飛都要登記，唔知點解，驚唔係佢嘛？改驚你改。係啊，唔係驚你改啊，就得不停佢落。我咩登記嚟啊？我就登記完先慢慢派俾你。係啦，冇錯。冇晒事啦先派。轉左。點解呢隻嚟㗎？點咩啊？咩人你買㗎？要你即係 A 你捐啦，捐錢啦。或者呢個比較重要。咁啊係，但係好多啲啦，俾少少中試試啲嘅自助㗎啦嘛啲，跟住呢個2000萬俾翻。行駛200米之後轉左。係喎，跌落嚟喎。呢個就心態咁樣咯，係都好啦，跌翻少出去啦，跌幅啦。中國人中意嘅。啲的士都係咁啦。讓你啦。趕時間嗰陣。我而家經過一個就 office，我未先。即係點解飛嚟飛去就到？都唔知係點用。office 佢即係同佢有啲用嘅嘛。你睇到一啲啫。咁啊，我係經過 office 啦，我唔諗。成日都冇搞到。行駛150米之後俾大陸佢仆街。轉左。我呢個真係出手。100蚊就拎住俾你手去咪出啦，少少啦，陣大陣。嗰啲再少啦，控制多啲。即係較細聲呢個音量。上面一個站嗰度呢度第二個站，跟住直行到。就咁等喺前面，等喺前面得㗎，大家要呢個。咁喺塊氈度會閃嚟閃。轉左，然後左轉上斜路。左轉上斜路。跟住我哋約威度，其實唔多係我呢度方便。喺呢度唔等得。喺碼頭呢度啊，呢度唔使錢。上到客。可以車先。可以等的先上客。如果你未到，可唔可以停喺度等先？得，係咯。呢度啊？又係呢度？哦，唔係，轉彎嗰度。巴士站嗰度。我住呢度啫嘛，我住上面啫嘛，半山嘅嗰個俱樂部。嗰度？係啦。再上少少。哦。我搭落2個站啫嘛。所以要搭巴士。的士好快嘅，點知冇啊？其實巴士一樣。就係巴士啱啱有，你咪搭巴士咯；有的士就搭的士咯。睇下邊個快啲。我哋好耐有3個字門口。塞車啊！今朝都唔多車。我今日未試過冇的士。星期六比較塞啲，星期日就冇咁塞。係慢慢嚟唔緊要啊，財不入急門咧。今
急嘅，唉，要望親啲路。啱埋啲即係咁樣講啊，唔使睇睇我呢度啊，我一挨即係追到佢㗎啦，佢哋停㗎，之後佢哋咩㗎？啊，你唔可以泊車啫嘛。左轉上斜路，然後分岔路口靠左，然後分岔路口靠左。分岔路口靠左，分岔路口靠左，靠左，係啦，啱左嘛，哦，左嘛，係是但啦，都得。得，啱㗎行啦。駛600米之後，喺右邊出口駛出。唔係入到。入到啊，都係呢條。呢條都得。都有。都得。啊！我哋見到個牌九唔通，跟住就吸翻入去。得。我嗰時有小車牌。喺右邊出口駛出。睇下嗰啲。都係呢條路啫嘛。一樣。呢邊好啲定嗰邊好啲？一樣嘅其實，邊邊冇車咪行邊邊咯，冇所謂。依家你可以 cut 去右邊，嗰邊啲車唔可以 cut 過嚟呢邊。cut 右邊都 OK 嘅，冇車整。做咩要 cut 右邊啊？麻煩啦，我哋翻嚟右邊拍啦。右邊好啲。你翻都唔係，陣間可能有翻過去。繼續直行，做咩先打交？我哋就38，我哋呢邊玩到差唔多4000幾。即係頭先，如果你行嗰條咧，就呢度出。我哋的士來10蚊100，其實3000蚊袋，3000蚊50蚊。我哋冇到你知㗎啦，全飛去到嗰度。不准換字。收工。我想溪兩隔離線嘅，其實。即係我哋跑完馬嗰度。啊有啊，而家觀塘嗰度。陣間出唔第一塊靚正都可以，加硬都可以。打車啲我啦，你攞得嚟都喺度企咯。開咗燈。